使一分一毫，唔需要額外假期，只要跟住星碧遊學團，無論係戶外定係室內、郊外抑或係市區，都可以一邊遊覽一邊學習，增廣見聞。學習從此變得輕鬆又好玩啊！小學嘅學生，我係鄧新穎 Gemma， 志願係做一個律師，所以平日會參加各類嘅辯論比賽，訓練口才。我係黃子琪 Cherry， 我動靜皆宜，睇書、打羽毛球、摺紙都係我嘅興趣。我係邱日希 Justin， 興趣係打曲棍球同埋整機械人，大個想做演員。我係張翠軒 Anakin， 我自信爆燈，曲棍球同埋辯論都難我唔到，大個想做會計師。星碧遊學團又出動啦！今日我哋會帶4位同學仔嚟到呢個位於愉景灣，面積係目前全港最大嘅室內歷奇場，接受考驗，希望提升同學仔嘅體能、合作精神同埋膽量啊！哇！你睇到幾大？你睇個樓底有幾層樓高㗎？係喎！喂，呢度咧擺滿晒七彩嘅遊樂設施，感覺充滿鬥志啊！不過咁喎，我哋今日嚟咧考驗同學仔，唔係同佢哋玩㗎，佢哋已經喺嗰邊啦。喂！好，我問下你先，有冇信心接受挑戰？有。喂，知唔知咩係歷奇訓練？遊戲啊，挑戰自己，挑戰自己嘅。考驗挑戰自己。係咪好想知道今日嘅挑戰係咩咧？係。等陣先啊，玩還玩喎，安全最重要㗎，所以教練 Francis 哥哥今日會全日陪住我哋，俾安全指示我哋㗎 ，Francis 哥哥。好啦，你哋係咪明白晒今日做啲咩？明白。明白晒就快啲分組接受挑戰啦 ！Let's Big Bang！ 都唔係咁難啫，條滑梯真係好長好斜啊！梗係啦，唔好睇小佢啊！呢3條滑梯咧係全港目前啊其中最長嘅3條室內滑梯，有成30米咁長嘅。30米咁長，哇！同學仔你夠唔夠膽接受挑戰㗎？夠膽！係咪好想知係咩挑戰呢？講多無謂，即刻示範你睇。每人都要將一個裝有10個乒乓波嘅盤放喺頭上面，再爬上樓梯，之後喺滑梯度射落嚟。每個乒乓波有10分嘅，嗱留低最多乒乓波嗰隊咧就會贏啦。打和嘅話就會以時間最快嗰組為之勝出嘅。哦，明白晒啦。好，我哋呢一隊有咩策略先？由我先去，即係最後距離，因為我比較跑得快啲。上我哋就盡量唔會望下面，因為驚有啲人咧就人我哋去出錯。你講嘅有啲人係咪真係佢哋啊？我哋係唔會出音調嘅。我哋好純潔唔係就係咯，我哋有咩策略講嚟聽下？我哋咧就我行先啦，跟住佢行。總之我哋有諗定策略㗎啦，睇住嚟啦。你緊唔緊張啊？緊張啊！但係準備好未先？準備好。好，3、2、1，出發 Go！ 一馬當先啊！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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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跑得幾快喎！你睇下佢哋一粒豆咁樣就飄咗上去啦。你點解會揀中間嗰條賽道咧？好似好穩陣，好似好穩陣喎！好上得，耶！Gemma 好搞笑嘅，佢嘅保護性係好高嘅。哇！好快好快好快啊！好，完成。我上滑梯之前我都有啲驚，因為我見過係好長，我驚過離心力咯。上完之後先發覺其實原來冇咩嘢。都係10個波，1個波冇跌到喎。好啦，你哋有冇信心先？有。哇，好犀利咁啊！準備好未？準備好。出發！跑快啲，跑快啲，跑快啲！好似跑得好快咁啊！成個流場咁啊！加油啊！好穩定啊 Justin 你睇到，犀利啊，冇跌過。好穩陣喎！到你啦！好，到你。哇，好快喎時間。對佢有冇信心啊？運動健將嚟嘅，我哋呢兩隊。希望睇住啦！加油啊！俾波，好完成，一個波都冇跌到啊！好，點睇下佢哋嘅時間先。哇！依家咧2組得200分，唔知邊組快啲咧？好緊張啊！其實頭先咧兩組嘅時間咧都好貼近喎。A 組咧係用咗50秒40，
而 B 組咧係50秒52啊！其實我有少少唔憤氣嘅，因為咧我哋兩隊咧淨係相差0點幾秒咯。我哋贏咗有咩感受咧？我好開心啦，同埋我諗而家咧暫時我都唔會再驚離心力住啦，因為呢條滑梯咁長，我都可以征服到。我哋真係輸得好唔抵啊！真係頂死咁少嘅時間就係咪啊？雖然係有啲唔服氣，不過咧都恭喜佢哋贏咗。哇！個攀石牆好高啊！咁爬上去一定好考同學仔體力咯。嚟到呢度啊，梗係要接受挑戰啦。不過要做咩咧？係啦，點解有咁多冰冰仔喺上面嘅？喂啊，搞震咧就去第2度啦，唔好阻住我俾同學仔知要做咩挑戰啊！今次挑戰同學仔嘅耐力，鬥爬得高啊！攀石牆上面有4個分別代表10分嘅冰冰仔圖案，只要掂到圖案就會得分。邊組攞到最高分呢，就為之勝出啦！要攞足40分，真係少啲耐力都做唔到啊！哇！呢個挑戰咧又考體力又考合作性喎。同學仔點啊？咩心情啊？依家手力腳力都冇乜㗎啦，不過都盡力而為啦。有啲緊張啦，因為我驚隻手會抽筋。睇嚟同學仔嘅信心唔係好夠喎，你哋要加油啦！邊個先？我哋，咁嚟啦！正式比賽之前，4位同學仔會先跟教練學習下攀石嘅技巧。要爬得夠高，就要識得同時運用4肢，盡量向上爬。佢哋個個都要掂晒全部嘅冰冰仔為目標㗎，加油啊！好，同學仔加油啊！出發啦！加油啊！出發！腳有腳上藍色，係非常之順利，就嚟到冰冰仔啦！幾好玩㗎！唔好諗住落，諗住上去。踩實佢，就嚟到第2個冰冰仔㗎啦！有20分。唔得啊！左手轉啊！冇啊，唔得㗎！好攰啊！我隻手好攰啊，已經掂唔到2隻啦。不過我都覺得自己其實已經係做得好好㗎啦，因為平時可能連攀到1米高嘅程度都未必有啦。好，到 Cherry 啦，加油啊！佢望緊有邊粒可以夾硬上去喎，踩上去喎。喂，最緊要拍一拍先，係。好。繼續努力啊！好似太上。相信自己，踩實佢。加油啊 ，Cherry！打起啦，你隊。好，20分。攞隻藍色。Sorry。繼續。左手黃色，左手黃色，黃色，係上面嗰粒。右手右手有腳上去，係攬過去。右手紅色，係啦，左腳紅色啱。Good，拍。爬第3個冰冰仔嘅時候咧，我覺得好似冇咩力啦，唔係幾想爬落嚟，想落翻嚟啦。但係咧，教練咧繼續話咧叫我加油 keep on 啦，跟住我就繼續爬上去咯。攞咗40分啊！哇！咁你而家心情如何啊？好開心啦，因為爬到4個。 B 組攞40分，A 組得20分，跟住就睇你 A 組嘅同學仔咯喎。加油啊！有冇信心？祝你好啊！攞20分夠。攞20分夠，唔得㗎，你要加油，你要贏。加油！總之盡力㗎。最低盡力，OK，好都得。俾信心自己爬上去。加油 Are you ready？ Yes，加油！出發 ，Anakin。好唔停。爬啦！至少攞到10分啊！唔好咁樣。我隊友10分啊！10分。Oh my god！企穩啲先。OK。就係淨係喐一點啊！呢個時候就喐一隻手一隻腳。用力，有腳紅色，喐嗰隻腳上去先，喐嗰隻腳上去先。得唔得先？一開始爬嘅時候用得太多力啦，唔夠落去爬。其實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心急嘅人，但係如果我有啲耐性嘅話，咁起碼我可以慢慢咁喐我啲手腳啊，可以用呢個去攞多啲更高嘅分數。理論上咧已經贏咗啦，但係你點都要爬上去嘅。你想攞幾多分啊？20分咁少，但係你嘅隊友攞40分喎，你有冇試下爬到最高攞埋嗰個？盡量，唔好盡量，做咗佢好唔好？好，Jessie，準備好未？準備好。準備好啦，咁爬上去啦，加油！加油啊！
你得㗎啦。誒，慢慢嚟，慢慢嚟，先，唔緊要。揀嗰條路先。紅色係啦，你嗰個。拍一拍。係10分。呢個穩陣哇呢個哇，好啊，呢個做得好。好大步啊呢個。拍一拍先，係攞20分啦。誒，就咁攞下30分啦。先右腳喐下佢，上邊藍色，右腳上邊藍色。個左右腳先會好啲啊！加油啊！挑戰自己啊！唔好放棄住。係咪隻腳指啊？右腳，誒，小心！好 ，good try。我見到佢盡咗力㗎啦，好開心。仲有。攞30分喎。即係話咧，我哋呢一個環節啊，係 B 組勝出嘅。今日最重要嘅考驗就係喺離地5米嘅高空挑戰踩鋼線嘅任務啊！我哋知道自己好嘅爬啦，爬。同學仔嘅平衡力同膽量足唔足以應付呢？想落翻去。好叻啊你，好叻女啊你！Think Big Family 一向鼓勵同學仔盡情去玩，發揮創意。今次我哋扮孫悟空，睇下邊個玩得夠創夠得意。耶！快啲加入 Think Big Family，影張玩創孫悟空嘅相，將相片連同會員編號、姓名、聯絡方法，注明參加 Think Big 玩創孫悟空電郵俾我哋。因經被選中嘅會員就會覺得由邵氏兄弟影業有限公司送出《西遊記之大聖歸來》戲票2張，截止報名日期係2016年7月9日。Think Big 請你嚟，預埋你。唉，玩到咁攰，睇下真係舒服啦。係啊，好似瞓喺雲咁舒服啊。喂，咁俾你空中漫步好唔好啊？好啊！你向上望就夢想成真㗎啦！哇，咁樣空中漫步，你去啊！你兩頭先話好嘅喎，快啲上去啦！咁難得嘅機會，梗係留翻俾同學仔啦。走。冇膽肥女啊！好，同學仔已經着晒裝備啦，係時候接受挑戰啦！你有冇信心先？有信心咧，好事嚟㗎，因為咧你哋陣間啊要盡自己最大努力去完成最多嘅關卡。如果你哋好似教練咁淡定啦喎，要過晒8個關卡，真係易如反掌啦！係啊，喺離地5米嘅地方體驗空中漫步，絕對係挑戰同學仔嘅膽量啊！要戰勝對高空嘅恐懼，雖然話有導師隨行，但係要行過咁幽嘅繩索，始終係要靠自己嘅。8個關卡各有難度，設計得非常驚險，需要好高嘅平衡力，好刺激啊！哇！拎出你哋嘅膽量，接受挑戰啦 ！A 組出發！好驚，個地下有啲恐怖啊！佢行先，我諗住俾佢行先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就諗住俾我行先，係有個參考對象睇下先咯。其實 Lady First 啊嘛，應該俾佢行先嘅，但佢又唔肯行喎。1、2、3，好出發！率先出發嘅係 A 組嘅 Gemma 同 Anakin。咁好啊隻手，手心出汗啊佢！唔好望地下。I can't do that. No, I can't do that. No. No, I can't do that. I don't think I can do that. 唞一唞先。踏出咗第一步先知，原來真係好驚㗎 ！Anakin 一度想放棄啊，不過喺大家鼓勵之下，佢都係鼓起勇氣，一步一步向前行啊！佢其實攞到個平衡咧就得㗎啦。好 ，good job！本身畏高嘅 Gemma 願意行出呢一步，對佢已經係極大嘅嘗試。It's okay. I got you. I'm very I got you. scared. Don't be scared. It's okay. Yep, I got you. It's okay. Left foot. Good job. 八支腳。Yep. Left foot. Good job. Gemma 用行動話俾大家知，勇敢面對就係打敗恐懼唯一嘅辦法啊！半空吊嗰下，其實我都有啲驚咯，因為始終我就覺得有半隻腳叉咗出去，咁就感覺上好唔踏實，好冇安全感咯。你成功啦！其實真係好開心，好有滿足感，因為我覺得即係平時自己可能玩呢啲嘢都甚至唔敢玩啦，咁但係竟然可以過咗第一關，咁我都會好開心同埋好滿足咯。
順利過到第一關，兩位同學仔都信心大增啊！只不過第二關嘅難度提升，淨係得一條繩俾同學仔行過去啫喎，加油啊兩位 Good job. Yep. Keep going. Keep going. Keep going. Good job. Change hand. Change hand. Whoa. And then right foot. Right foot. Come on. Do your right foot. Forward. Batsiga. Right hand. 第三關啦 ，Anakin 已經唔需要教練陪住，一個人勇敢向前行，順利過關啦！ Oh my god！ You only go forward, yeah? Good job！ 同學仔嚟到呢一度咧，可以話係過咗1/3度啦。但嚟到呢一個位咧，有個難關要俾你哋嘅，要向後行翻過去嗰面一次，再行翻過嚟。唔得啊，做唔到。如果你想唔玩嗰個，就玩個有口難言。向後行難度真係超高啊！所以同學仔都寧願扮下八爪魚算啦。希望文希可以喺限時之內估中答案啦。3、2、1，計時。哇！咦？速龍，你個頭得低。飛鳥，唔係。麻鷹，雞仔，魔鬼魚，八爪魚。俾你過呢一關啦。頭先一見你就真係好驚喎，係咪？係啊。俾個機會你會唔會選擇放棄落翻去先？想放棄啊！你想放棄？做唔到啦，你做唔到，咁你落去同 Anakin 打氣好冇？好啊。好啊，咁你就小心慢慢行去。加油啊！我挑戰多次嘅話咧，咁我可能個時間就會縮短少少啦，但係應該都行唔晒8關咯，我會覺得。加油啊，張卓軒！放冷啲。Anakin, you don't need to worry about your wire. No！ Oh boy, you don't need to worry about the wire, okay? 唔使理啊，會跟你啊 ，Anakin。哇！即係始終隊員我都想同佢哋一齊完成啊嘛，但係我自己又真係盡晒力啦，已經做唔到啦。啱嘅，得㗎，你得㗎，頭先你得㗎 ，Anakin。唔得啊，過唔到啊！點驚法我好難言語去形容，因為嗰時我係知道自己好嘅腳軟啦，基本上。嗱，你已經好勇敢㗎啦，但係你已經試咗好多㗎啦，好可惜，好可惜。其實佢做到㗎，不過唔夠膽。我嗰時我都覺得自己係突破咗，因為我係未試過玩呢啲遊戲咧，可以過到第一關。因為通常我都係索性唔諗住玩㗎啦。我唔知你陣間唔好同我退縮不前啊你！即係八字腳咪最闊啊嘛呢個。有 A 組嘅鼓勵 ，B 組加油啊！驚行下咧會叉錯腳啦，咧俾佢試下去行，跟住我咧就會再行落去咯。喺下面睇嗰時咧就覺得唔係好驚啦，但係上到去上面咧就高咗成3、4倍，令你驚啲同埋緊張啲。Justin 表現出佢嘅男子氣概，一馬當先，好快完成第一關啦！出你嘅右腳先，係啦。好啊 ，good， 好好喎。過。哇 Good job, Justin. 加油 ，Justin！ 你個 Justin， 你先把這個。Good boy。相比起 Justin，Cherry 對高空嘅恐懼似乎大好多啊！不過佢依然勇敢嘗試，非常抵讚啊！ Justin 越戰越勇，幾乎好似喺平地上面行路咁穩陣啊！犀利啊！呢一關咧係有口難言啦，而佢哋嘅題目係樹熊啊！好啦，你幫我上咗企前啲啊！爬咧，騎馬，爬樹2個字，樹熊。啱，正確。好，恭喜你哋啊！想落翻去。想落翻去，但係你做得好好啊！咁冇義氣啊！落翻去。我落到嚟之後咧，眼有啲濕濕地，好似想喊。我咧就唔係因為太高而驚，我係因為我可以爬到3關，好開心。喺第一關我已經知道有幾高啦嘛，跟住第2、第3關咧就嘗試下啦，跟住
住咁行上去，跟住行完呢個第3關同第啱啱你走過下 Justin 同你講啲咩？最後都係同我講已經好俾心機咁樣。即係佢話你已經好俾心機，做得好好啦。咁你有冇啲嘢想同翻佢講嘅咩 Justin？佢都要加油繼續做落去啦。好叻啊你，好叻女啊你。Justin 係唯一一個可以繼續挑戰嘅同學仔。其實要行晒呢8關咧，的確係好難㗎，甚至連大人都未必可以做得到啊！This is the worst. Yeah, this is the hardest. 呢個要睇我，你跟我 OK？嚟到最難嘅一關，面前淨得幾個成圈啫，極度考驗平衡力啊！同學仔跨步嘅時候，成圈搖擺不定，影響前進。到底 Justin 可唔可以支持得住呢？ Can you？ Jesus, Justin, relax. Okay. 慢啲。跨過嚟，擺喺邊度？係啦。慢啲行。最後一關已經難唔到 Justin 啦，終點就喺前面，好快佢就可以完成晒8關嘅考驗。好恐怖啊！好鬼死恐怖啊！成個嘢。但係咧，你行到最尾嗰下，你真係覺得有啲真係開心嘅，你都覺得，即係你自己都完成到成個類似任務之類嘅嘢。我覺得8個裡面咧，應該係第7站係最難嘅，因為你係咧要踩住繩嚟揈過去。今日嘅活動咪好好玩咧！嗱，睇翻頭先挑戰嘅成績先啦。嗱 ，A 組咧就係過到3關 ，B 組好犀利喎，過到8關喎。不過咧呢個遊戲咧輸贏係唔緊要嘅，最緊要咧係大家咧夠勇敢啦，踏出第一步咧，咁挑戰自己同埋突破自己嘅。不過咧，我覺得呢度有一位同學仔係好值得表揚，就係 Justin 啊，因為佢總共係過到8關咁多㗎。好，咁我哋今日咧都要多謝 Francis 哥哥嘅指導啦，同埋喺我哋最驚嘅時候陪住我哋嘅。Thank you Francis！每個星期六我哋星碧遊學團都會帶大家一邊遊覽一邊學習㗎。Let's think big！凡事只要唔放棄嘅話咧，其實最後咧都會成功嘅。唔好驚咯，要放膽去做咯。我覺得今日好充實，因為我今日不斷咁樣突破自己咯。其實成長係需要一啲勇氣嘅，咁喺呢度我有一個好好嘅體驗。